大家講嘅呢就係網路相簿 Picasa。咁呢一個呢就係免費嘅網絡相簿，我哋每一個賬戶呢，只可以有1個 GB 嘅容量俾我哋用嘅啫。咁我哋今日要介紹呢，就係話，如果我哋嘅相簿設定為非公開嘅相簿嘅時候呢，咁我哋點樣去通知我哋嘅親朋戚友去欣賞我哋嘅相簿呢？咁樣。咁喺講呢一個問題之前呢，我哋首先要同大家介紹一下，當我哋嘅相簿有幾十本嘅時候，突然間你要揾一本相簿，係非公開嘅相簿俾朋友睇嘅時候呢，咁我哋點樣去容易分辨到呢啲相簿係公開定唔公開呢？咁樣，咁我哋而家呢睇睇熒光幕先。好啦，就以我哋而家呢一個畫面為例呢，我哋有4個相簿喺度。咁呢個4個相簿嘅時候呢，大家呢就好容易呢，就大家睇到呢一度呢，呢個相簿喺呢個相簿下邊嗰度呢，就會見到呢，就有一個日期啦，同埋相簿名啦，相簿名喺度 LO。咁另外呢，就有呢個設定嘅日期啦，同埋呢，喺下低呢，就有一個符號喺度，係一個紅色嘅鎖。咁另外側邊呢，亦都顯示咗呢個相簿有幾多張相嘅。咁呢把紅色嘅鎖咧，就代表咗呢一個相簿咧，就屬於私人嘅相簿，就唔公開嘅。咁我哋咧就自己係用自己嘅密碼去打開咗個相簿，當然我哋一點落去咧就可以睇到入邊嘅相啦。咁但係咧，如果其他嘅朋友咧就係睇唔到噶啦。咁另外咧，我哋再睇下隔離呢2個嘅相簿啦，呢2個相簿咧。就大家睇到咧，呢個相簿下低咧，佢個顯示咧，除咗相簿名啦，同埋呢個日期之外咧，下低咧，佢係有一個綠色嘅標誌嘅。咁呢個綠色嘅標誌咧，如果我哋用一個滑鼠指埋去嘅時候咧，亦都有一個顯示咧，有一個隱藏嘅顯示咧，話呢個公開喺網路上嘅相簿嚟嘅。咁呢個紅色嘅咧，正話都講過咧，係屬於私人性質嘅。咁另外咧，就我哋睇到啦，呢度呢一個咧係黃色嘅鎖，有一把黃色嘅鎖。咁咧，如果你用呢個滑鼠指埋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顯示咧，就會喺你嗰個鼠標下邊嗰度顯示出嚟。咁佢就係話咧，呢一個相簿咧就係屬於擁有呢一個連結嘅朋友咧，呢個相簿嘅連結咧就可以睇得到噶啦。咁呢一個連結咧，即係等於咧，就係我哋相簿嘅網址啦。咁我哋點樣將呢個連結咧，就去send 去俾我哋嘅親戚朋友睇咧？呢個今日就係講呢個目的啦。咁我哋如果要揀咗一個係呢個俾一個連結朋友，然之後佢可以睇到呢個相簿嘅時候咧，我哋首先揀咗呢個相簿啦。咁我哋咧就可以點一點呢個相簿，指住個相簿點一下，咁等佢打開呢個相簿先。咁我哋打開咗個相簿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將個畫面咧就一路移過去右手邊，大家睇睇啦。喺相簿嘅右手邊咧，喺分享嘅下邊咧，就有一個叫做連結到此相簿嘅，呢個連結到此相簿呢，咁我哋撳佢一下嘅時候呢，就會有一個顯示出咗嚟，咁呢度下邊呢，就寫住啦，喺呢個窗口上邊呢，寫咗喺電子郵件或者喺即時通訊嘅內容裏邊呢，就貼上呢一個連結，就係呢一個窗口嘅入邊嘅連結。咁其實佢係一個網址嚟嘅，咁我哋呢 highlight 佢一路拉，最緊要拉到去最尾喎。咁嘅時候呢，我哋呢就用滑鼠嘅右鍵撳一下，就將佢複製咗，咁就將呢一個網址呢就複製咗落嚟噶啦。咁喺呢個時間呢，我哋呢亦都同時呢就開啟另一個上網嘅網頁嘅畫面。我哋咧就去到我哋嘅電郵嘅位置，打開我哋嘅電郵郵箱。大家喺呢一個畫面咧可以睇得到咧，我係同時開多咗一個電郵嘅
郵箱嘅網頁出嚟。大家喺呢度睇到呢係撰寫郵件嘅。咁之前嗰個網頁呢就係相簿啊。咁呢個相簿名3個 A 啦。咁我哋打開咗另一個網頁，去到我哋嘅電郵嘅時候呢，咁我哋呢就可以呢，就首先就喺我哋嘅寫電郵內容嘅地方呢，就撳滑鼠指住呢個內容嘅任何空白地方，撳滑鼠嘅右鍵貼上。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嗰個相簿嘅網址啦。咁跟住落嚟呢，我哋做嘅呢，就係要將我哋嘅親戚朋友嗰個電郵地址呢加落去收件人嗰度。我哋將我哋嘅朋友或者親戚嘅電郵地址呢輸入咗去收件人嗰個項目之後呢，咁亦都可以喺主題嗰度呢就打入嗰啲文字。咁譬如呢，就話請看看我的相簿啦咁啦。咁喺呢個電郵內容嗰度嘅時候呢，我哋亦都可以加入我哋想講嘅説話嘅。咁譬如呢，就話睇過我嘅相簿之後呢，請俾啲意見啦。咁同時呢，請注意啦，呢個相簿呢只係供你觀看嘅啫。請勿轉寄他人咁樣。因為你呢本相簿呢係屬於一個唔公開嘅相簿，所以你亦都可以請求你嘅朋友呢唔好再將佢轉寄俾其他朋友嘅。如果唔係嘅時候呢，你嘅朋友呢就將呢一個電郵轉寄俾其他人嘅時候呢，當有人擁有你下邊呢一個網址嘅時候呢，咁佢就可以亦都睇到你，其他人都可以睇到你呢一個相簿噶啦。咁我哋做完之後呢，只要撳傳送呢，咁呢一封信呢就會寄到去你嘅朋友嗰度。咁你嘅朋友呢，打開呢個電子郵件嘅時候呢，只要撳一撳呢一個頭先我哋睇到嘅呢一個相簿嗰個網址呢，咁佢就可以打開呢一個屬於你自己比較上係保密啲嘅相簿噶啦。咁我哋呢就翻去我哋呢一個Picasa 嘅相簿入邊呢，咁再同大家介紹一下。咁其實呢，大家可以呢就喺呢一個地方喺呢個地方將呢個連結嘅網址呢複製落嚟之外呢，其實呢亦都同樣呢可以呢就用呢一個網頁最上邊呢一行第一行呢個網址列，將呢個網址呢就係 highlight 咗，然之後呢就將佢複製咗。同樣呢貼咗喺電子郵件啦，或者即時通訊嘅位置嗰度貼咗佢上去，然之後寄出去呢，咁對方呢亦都會收到呢一個網址，一撳呢個網址呢就可以呢打開你本相簿噶啦。咁但係佢哋打開咗你嘅相簿之後呢，佢只能夠睇到你公開嘅相簿同埋呢一本非公開嘅相簿，其他非公開嘅相簿呢就係睇唔到嘅。咁但係你其他公開咗個相簿，佢當然可以睇到啦。咁我哋呢就去翻上邊一頁，去翻我哋所有嘅相簿嗰一頁。咁我哋睇翻呢，而家呢個紅色嘅標示嘅呢一個相簿呢，屬於私人性質㗎啦。呢一個屬於私人性質嘅相簿呢，就如果你將呢一個網址將呢個相簿嘅網址呢寄咗俾你個朋友呢，咁如果你個朋友雖然擁有呢一個網址，但係如果佢係冇呢個 Picasa 嘅戶口呢，佢亦都係開唔到呢個網址嘅。佢需要呢有呢個進入咗去佢自己呢個 Picasa 嗰個網絡相簿佢自己嘅戶口入邊咁然之後先能夠打開到你呢一個屬於私人嘅相簿嘅。咁呢啲呢就係話如果你設定咗非公開嘅相簿咁你就用以上嘅方法呢，就寄俾你個朋友，你個朋友就可以睇到你呢個相簿啦。咁呢一個分享相簿嘅另一個方法就講完啦。多謝大家收睇啦，拜拜。